哇！李文彬啊，聖誕帽啦，中國幾多女？幾位奇怪嘅，即係聖誕帽。唔識同講你病。今年好似取消咗男民兵啊，係咩？係啊，係咩？淨係得女民兵咋，係咩？係啊嘛？徒步方隊少咗啊，係多咗啲裝，係多咗啲裝備。玩得好大嚿嘅。99啊，狗狗呢只狗狗，狗狗車碌大啲嘅，今晚九數下迷水，嗰條罅咁大嘅嘛，係啊，條罅咁大，我唔會一炮打落去，屌得多咪條罅大咯，即刻鏟起嚟。似加拿大迷彩咁。即係冇13A 嘅，係啊，呢只唔係，啱咪攞三唔係890啊， 90一炮打落嗰度，成個炮搭鏟起嚟。有計啊！先唔該呢唔係裝架民兵車嚟啫，喂，步兵啫嘛，步兵戰車，步兵啊，哇8輪喎，出咗個。啦咩？呢啲裝民兵車嚟嘅。仲先進過香港，香港駐港嗰啲，你算啦，做樣嘅咋嗰唔班。係駐港嗰啲已經係 out 啦，唔係10年前。呢隻係咪海軍陸戰隊識米？不過呢只迷咗好肉酸啊，海軍呢只，海軍啊？係啊，死人呢個水陸兩用喎。係啊兩劑啊，唔係你話呢只都好正，呢只 LEGO 顏色，啊 LEGO 呢個咧白色因為維和㗎啦，冇勁啊，冇勁啊！好啦，散兵啊，散兵。黃繼光年啊，冇事啦呢哇155，哇高嘅啫，自走炮，自交流啊，自行交流炮係，哇特警啊，黑色嘅喎，特警啊，幾型喎呢套嘢。啲特警 show 曬出嚟好似好冇人。呢套嘢。唔係今年係 show 曬啲所有嗰啲特種部隊出嚟啊，今年次次都飛，先針對恐怖目標。最最期望係睇乜嘢啊？最期望係睇哇！好麻煩啊，眼之水啊！喂，哇！飛彈啊！啱啊！今年有2炮係咪？不嬲都有啊，間族㗎嘛。反坦克咪仲有紅箭8啊！喂，而家唔係有紅箭9啦，呢咩㗎？打炮後一啦，我打爆1啦呢只，抄蘇聯佬嗰只㗎，你話將零冇幾夠，抄到蘇聯佬高士炮，哇！仔大佬，嗰啲好似荒漠迷彩，呢只。係啊。哇！而家真係星賽㗎，以前未星賽嘢。哇！而家星賽啲咩C802啊？即係嗰只叫咩？反艦導彈，係啦，反艦，都係嗰只咯，冇變啊！哇！呢啲勁啊，1萬公里啊，係803啊， 1萬公里嘅。 S3唔係呢啲防空嘅S3有隻1萬公里喎飛彈。哇！嗰啲成個咩啊貨車14000啊，東風41啊，呢隻係咪呢隻嗱？唔係，呢啲係防空嘅咋，咁細支邊個飛到1萬公里啊？我東風4啊，得幾米高41，幾米高，跳到啦！你知唔知會唔會有冇直10啊？冇直10唔係 cancel 咗啊？都係直9咋嘛今年唔，知啊，之前又話有嘅，直9冇乜進步喎。呢個冇啦，冇發展到咁盡啊，直9你無人飛機啊？已經係3個字。成條長江街，全世界最長。無人機啊，話經濟機啊！我知檢閱緊一啲無人駕駛嘅偵察機，仲有醫療車、水車，有水車呢樣嘢啊！跟住咧就已經去到嗰個城市第2炮兵方隊，後方㗎啦。後方，即係補給啊！對地導彈，東風21。哦，呢啲攞嘢真係。呢隻21唔係係啊，東風21短程㗎嘛，一粒啫喎。一粒都殺傷力好大。呢啲好細粒。
呢隻巡航啊，呢隻呢幾日開始做啦。巡航導彈啊，呢隻3原裝嘅， GPS 可以打到去夏威夷。而家鏡頭睇到嘅就係呢隻啲巡航導彈。導彈嘅。抗日軍政效果如果想美佬唔驚你， 1萬公里啊！我美國佬啊，驚而家咪就賺唔賺嗰隻？北京每1萬。哦，你話直升機呢一個影嚟㗎嘛？人哋拍嗰度反光，反光。反光，唔係佢嗰邊係有影啊。東風31啦，呢隻真係1萬公里呢隻。唔係啊，8千，呢個係東風31陣，咩8千啊？東風東風31陣，即係覆蓋晒美國佬㗎咯喎，可以。呢度 U turn 喎。二炮嚟㗎喎呢啲，係啊，蘇聯都打到喎。咁啊，你美國佬打到蘇聯打到。嘅長型嘅增強。有架後備車喺後邊。嗱而家咧，中央軍委主席胡錦濤所坐嘅閱兵呢架後備車嚟嘅，驚佢架車跪低。爆胎。成功咁樣呢個真係好傷真係用衰通過方陣，咁而家咧就係轉咗一彎，就會做嘢做到佢嗰個位真係。防彈防爆呢啲。世界上而家最有陣勢嘅軍隊。三軍列陣。咁我依家睇到嘅係現場直播北京天安門同長安大街嘅軍事街衝突咧叫成色。人民軍隊接受祖國的。啱啦，中央軍委主席胡錦濤就坐住指揮車，已經係演變咗陣間啊？連炮嘅巡邏左翼。會要睇下。過天安門嘅各個方陣。我哋咧喺鏡頭度已經係見到陣間嗰啲閱兵儀式上面咧展現嘅拍緊片啊！我其實佢都好大膽嗰啲，如果你話有人喺屋度真係一封晒啲樓啊！封晒係封係唔俾人上啊！唔俾人上係啊，酒店啊都唔！俾人住啊，水分流啊！酒店都封晒。所講咧係啲詳情嘅周細。哇！我經濟損失冇晒，不過輸得係咪俾得係你中？在天安門城樓上俾你向全世今日買晒成個酒店住，仲白住咯，7年出嚟。中央電視台係呢個可以搭橋板嚟嘅咧，高河嗰陣都係喺高空直升機度拍攝㗎。而喺整個閱兵儀式嘅四方係啊，唔鬼你，依家照個窗口有人揮下槍㗎嘛？呢啲啊，窗都冇人，你睇下，窗都冇人。酒店關晒啊嘛，封晒，所有住宅封晒。好咧，就係整個閱兵儀式可以喺望一望，你望到出嚟。佢原來保安係由武警去做保安，唔係公安。全部保安唔係公安。我經常佢大啲嘅，我會信得過。好多進駐人啦，我信得過，信得過。公安啲收會收得平，係啊，公安同我哋啊嘛，大佬，收錢收得緊。收呢度。係啊，武警去進駐啊嘛，熟啦。檢閱了三軍將士，人民軍隊緊緊圍繞大本營不變兩大歷史性課題，積極推進中國啊，邊個車影㗎啦嚇？努力實現係佢嘅車裝嘅電視機，保國國防和唔係，仲有一架記者車嚟嘅。喺邊睇唔到，好快啦！點會睇得到咧？個直升機呢個唔用點會睇得到咧？呢個鏡頭喺嗰個記者車度影出嚟㗎嘛？點會影到記者車咧？唔係會知直升機。直升機影落去。即係話你拍片點會拍到自己？你揸機啊嘛。有直升機，直升機有兩個，呢個直升機有呢個唔係直升機啊。記者車有。前面有3架噶嘛，記者車咯，有3架，係啊，前面嗰兩架記者車。係啊，得佢打射，佢打角幾個啫嘛。我睇中央圖講咧，佢呢個 view 唔係直升機嚟㗎，佢整咗兩好長嘅 wire，吊住個呢條友仔，慢慢走咪啊！哦，遲到，哦，唔係直升機嚟㗎。唔係直升機，直升機佢上空禁區唔準飛㗎嘛。係啊，你有帶槍啊？哇，咁犀利！回歸啊！係啊，我睇中央台佢呢個準備晒。瞓唔醒啊！唔緊要啦，算啦。飲杯嘢先啦，有先。喂，嚟啊，飲杯茅台先。係啊，嚟，真㗎，有2杯㗎。爭你一杯。可能分開4，再話分開10條咯，10條威㗎。咪有啊，仲有2杯啊，中間嗰2杯。嚟，過嚟。呢個直升機嚟㗎，呢個直升機嚟㗎呢個。嚟望住度，醒嘅，有啊，擺面㗎。好嘢！